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Candy 啊，咁咧多謝大家繼續收睇咧我嘅在家睇樓團，而我哋今日咧就會行遠少少啦，就會去睇一啲咧村屋嘅單位。咁村屋咧大多咧都係3層啦，7、8尺一層，咁啊中層地下同埋3樓連天台。我哋今日要睇嘅單位咧就係嚟到大窩西支路呢邊嘅泰亨村。咁啊泰亨村個位置咧確實喺邊度咧？咁啊就係大埔向粉嶺方向，咁啊嗰個旁邊嗰度咧行入去咧就唔會太遠嘅。咁啊呢度咧揸車出返去咧太和嘅火車站咧都係10零分鐘左右。咁啊公共交通工具方便啦。咁其實咧都有架綠色嘅 van 仔啦，可以咧經過返咧太和站啦，同埋總站咧就喺大埔墟。咁如果咧唔想下下揸車嘅朋友咧，都可以選擇返咧用公共交通工具出去。咁啊去返大路嗰邊啦。咁其實咧都有啲咧紅色嘅 van 仔啦，通宵小巴都會咧途經呢一度。咁有時咧夜咗返屋企咧都唔擔心冇車返嚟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咧泰亨村附近嘅環境先啦。咁啊都係一啲比較幽靜啦，環境清幽。咁啊自成一角，咁都係一條好大嘅村屋嚟嘅。咁我哋上返個單位睇啊。咁呢度咧就係7、8尺啦，中層啦就有個露台。一入到單位啦，就係一個日字形嘅長方客廳。咁啊眼見咧都見到有好多窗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就算唔開燈咧都會好光猛。咁啊日字廳咁樣啦，就可以變返咧就左右兩邊咁樣擺。咁而家呢度部分咧，除咗擺咗張圓形嘅餐台之外咧，其實咧都可以夠位咧擺3座位嘅梳化啦，同埋咧而家咧冷氣機下面嗰埲牆咧就可以掛返個大電視。咁啊都好好用。咁就算咧有時有朋友過嚟咧，都夠晒位招呼佢哋。咁啊張餐台咧就擺近返喺開放式廚房嗰邊啦。咁有時咧就啲朋友過嚟開 party 咧，咁啊招呼人咧都比較方便。咁啊做咗開放式之餘咧，咁啊當然咧個空間感就會再提升咗啦，因為啲窗咧就更加光猛啦，透光度高咗。咁啊雪櫃咧都可以擺後面，咁啊雙門雪櫃都夠晒位擺。咁啊爐頭啊嗰啲咧都全部咧都已經 set 好晒。廚櫃咧就可以都擺返好多廚房嘅雜物，收納空間咧都充足。咁望返過去一覽無遺咧，咁自然咧就更加舒服啦。咁啊中層咧就有個露台啦。咁呢個露台咧就長形設計，咁啊洗衣機咧都可以擺返出邊。咁如果上面咧再做2條通嘅話咧，洗完衫就可以即刻晾。咁啊有時咧住私樓咧就會比較擔心咧冇位晾衫。咁啊住村屋咧就會大大減少咗呢類型嘅煩惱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有3間房啦。咁我哋睇下第一間先。咁啊呢間房咧都屬於中型嘅，咁啊都夠晒位擺床擺櫃。咁啊要兩邊嘅對流窗。咁相對嚟講咧呢一間咧房嘅採光度就會高咗啦。咁啊村屋嚟講啦，出咗名咧都係方方正正啦，實用度高，空間咧就基本上可以用盡晒咁滯。咁啊到第二間房，咁3間房入邊嚟講咧，呢一間咧就屬於係最細嘅。咁啊都夠位擺單人床，或者咧雙人床咧就問少少啦。咁啊擺咗床就未必擺到櫃。咁如果擺單人床咧，咁啊擺個細啲嘅書櫃啦，或者咧衣櫃都冇問題。咁之後再過隔離啦，就到廁所啦。鏡啦、洗手盆啦，咁啊已經做咗企缸。咁成間屋嘅裝修咧都係簡單清雅。咁啊上一手住戶咧都 keep 得好好，咁啊可能都唔使太大執，都係油下油啦，或者咧鍾意換下顏色就已經可以即刻入住啦。咁啊睇完個客廁啦，咁我哋咧就去睇埋個主人套房。咁主人套房啦，咁啊 size 就一定係最大嘅。咁啊擺到床可以做兩邊落床。咁啊有對流窗，空間咧都算多。咁啊都仲可以擺個高身大衣櫃，同埋咧有張細型嘅梳妝台都冇問題。咁最重要啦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套廁嚟嘅，咁啊仲有一個廁所。咁有時啦，你知㗎啦，屋企多人嘅話咧，有時廁所咧個需求嚟到好大。呢個咧都一樣有淋浴設備，做咗旗杆。咁有時返工返學啲繁忙時間咧，大家真係唔需要爭廁所用啦。
都唔細㗎，呢個套廁嘅廁所都一樣呢，乜都有齊晒。咁如果大家咧都鍾意我嘅推介啦，咁咧就可以 follow 翻咧我嘅 social media，咁咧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樓盤資訊啦。咁如果想約睇呢個單位，話知我啲詳情咧，就歡迎打電話俾我啦。多謝晒大家。